好啦，蔡偉，今日而家都玩到好夜啦，咁啊約咗你個時間出嚟試下一架全新嘅唔知咩車啦。咁你之前其實你平時揸開好多唔同嘅Honda車啦，鬥車又係啦，可唔可以講下之前揸開幾多款車？其實如果街車嚟講咧，我擁有過係 Civic 嘅 EF 啦、EG6 啦、DC5 啦、CL7 UR 啦，同埋 FN2 Type R。咁其實除此之外，呢啲係我擁有嘅車啦，但係其他全系嘅 Honda 嘅 Hatchback 啊或者 Type R 嘅車系咧都揸過。好啦，咁而家嚟緊香港最大呼聲嘅本田啦，咁肯定係 Civic 啦。係冇錯。咁佢今次呢架車除咗 VTEC 之外，再加入埋 Turbo。係。咁啊，其他仲有好多好高科技嘅嘢啦，同埋好個呼聲好大啦，喺羅布林嗰啲圈速啊。係冇錯。你覺得有呢部車有咩期望啊？期望當然係佢嗰個 engine 而家變咗 turbo 啦。咁其實而家好流行係用一個2000cc 嘅直噴 engine。嗰個動力應該會係比較強大嘅，而且個扭力會好充沛。但係反而我自己有個疑問就係話，當一架頭轆車有咁大嘅扭力嘅時候，出彎係會衍生咗一啲唔穩定嘅情況，譬如話係 top steer 甚至乎可能個 traction 會冇咁好啊。因為好多時我哋賽車而家其實都用緊 1.6T 嘅賽車啦。咁嗰個扭力係好大嘅。即使係賽車手，我哋揸緊嗰架車啦，出彎嘅時候油門控制都要好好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會打滑啦，會出現推頭啊，甚至乎搶軚嘅情況。因為啱啱喺你哋鬥車嗰啲啦，由2000 NA 啊或者CTCC 又好 HTCC 又好，轉去 Turbo 嗰陣時，你哋都會有擔心過呢個問題㗎嘛？其實唔係擔心啊，係現實中反映係會有咁嘅情況。因為以前2000 NA 嘅時候，我哋係要以高轉數去換取大嘅馬力。咁所以出彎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好早可以話係 flat 落個油門度，盡有出彎係可以攞到一個拗地能力嘅，都有一個 traction。但係換咗 Turbo 之後咧，因為佢個扭力係好充沛嘅。每當我哋一出彎個 boost 一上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輪胎係會容易打滑，同埋會容易搶軚。咁所以個油門個控制咧，會係更加要去 smooth 啲啦，暢順啲、柔順啲咁去使用。又再細膩啲啦。細膩啲啦，冇錯啦。OK， 嗱，咁講咗咁耐，你都知我今日要揾你試咩車？明白啦。咁我哋嗱架車就喺前面啦，咁我哋一齊落去試一試佢先啦，不如 ？OK， 好。當然唔可以話係好似豪華房車咁舒適啦，但係比起上一代嘅 FD 佢就已經係改善咗好多，係冇咗嗰個彈跳嘅感覺。對於路面每一個駁位個吸震力都做得應該好好，個車身係唔會跳動。但係我哋而家用一個 normal 嘅模式，譬如過一啲快少少過一啲 speed bump 嘅時候咧，架車係會有少少嘅浮嘅。咁希望我哋一陣如果嘗試用埋個 R 加，因為 R 加嗰個模式咧係會將個避震應該調硬啲嘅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到時嗰個避震器會有咩嘅分別啦。好啦，咁另外 engine 方面，我哋低轉慢速揸咧，係好 smooth 好暢順嘅。咁
但係咧一踩油嗰陣時咧，我哋而家維持係2000零轉左右啦，都係有好輕微嘅 turbo lag， 有少少遲緩。但係咧，當你再加深油門上去嘅時候，boost up 都係快嘅，反應都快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如果你日常用呢個新嘅 Civic Type R 咧喺街度揸咧，係得心應手咯，舒適咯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撳一個加 R 嘅模式，試下個分別。我而家準備開油，好明顯個油門反應係快咗嘅，個力量係充沛咗嘅。你同一時間感覺到個避震係已經係有所分別啦。我哋過啲高速過啲 speed bump 嗰陣時咧，感覺到個避震嗰個尾板係調硬咗嘅，即係意思冇咗嗰種浮動嘅感覺啦，成架車係好貼住路面嘅。咁再加上咧，turn in 嘅時間個頭指向性係準確，喺彎心個 body roll 係少嘅。好，我哋一陣稍後我哋嘗試埋一個連續彎出彎嘅時候，我哋如果用一個低波段使用佢大馬力嘅時候，睇下佢係咪新嗰個懸掛系統可以抑制到個 torque steer 嗰個反應。出彎係完全係冇一個搶軚嘅動作，而個 traction 係非常之好，你一路踩住有架車可以保持喺條線嗰度嘅。避震已經開始感覺到個分別啦，個避震係感覺到係硬咗，而我哋過啲 speed bump 嗰陣時咧，就已經冇咗頭先架車浮動嘅感覺啦。感覺到個尾板係做到嘢嘅，可以抑制到架車嗰個浮動。OK， 入彎嗰陣時咧，個車頭指向非常之準確，而且個車尾有輕微嘅移動，可以幫助到個車 rotate。OK， 我哋 full throttle 出彎嘅時候好穩定，完全係冇一個 torque steer 嘅情況，而且個 traction 係相當之好啊，完全可以 keep 喺個線位嗰度。個 grip 係相當之理想。另外體感方面咧，係比起之前 long mode 嗰陣時咧，係更加firm 啲嘅。操控起上嚟咧，個感覺係更加揮灑自如，可以話係。你都講晒架車好多唔同嘅特性啦，兩個區別啦。有冇啲咩補充或者總括下車嗰一點？反而係將我未試呢架車之前，我對呢架車嘅疑問完全係有晒解答。因為始終一架超過300匹嘅頭轆車，往往會係因為頭轆帶動嘅關係，可能會衍生好多一個喺彎入邊嘅問題，譬如torque steer啦、搶軚啦、唔穩定啦，甚至乎可能推頭嘅情況。咁好啦，我哋試完之後係得到一個解答。咁首先講翻佢個避震啦，佢唔算得上話係好似房車咁舒適，但係佢係可以做到好 firm 嘅，每個一個泵位係可以個吸震力做得好好。比起上一代嘅 FD2咧，簡直係進步咗好多，因為上一代 FD 好彈，佢係完全唔彈跳嘅。FD2咧？FN2 開始有佢呢個感覺啦，但係佢比 FN2 做得更細緻一啲。咁當然啦，我哋用一個 normal 嘅模式嘅時候咧，避震係比較柔順啲嘅。咁但係我哋過一啲快速少少過一啲駁嘅時候咧，架車依然係會有少少嘅浮動。但係如果我哋開咗個 R 加嘅模式咧，成套避震咧個感覺真係分別大好多啦。就正如嗰個資料顯示，佢真係加咗30% 嗰個硬度。但硬唔代表彈跳，唔代表話會係有不舒適嘅感覺，而係佢個硬係可以將個吸
吸震力更加加強咗。譬如過啲 steep bump 嗰陣時咧，架車係冇咁浮動嘅，完全係啜住喺地下嘅。再加上每一次領太完入彎之後咧，個 body roll 係明顯係減少咗嘅，所以個避震嗰個分別係令我係出乎意料之外咁大嘅。撳咗我加 R 模式之後咧，就好似裝咗一套貴價嘅 racing 避震咁樣，係完全提供到支撐力、吸震，相當之理想。但係由你上車睇完外形、試埋車，到而家個總結都好啦，都係有讚冇彈嘅。有冇嘢不足之處咧？當然有啦。如果呢架車你話如果喺雞蛋裏挑骨頭啊，可以話係。我會覺得係低轉嘅時候，佢始終會有少少輕微嘅 turbo lag 嘅情況。譬如講緊係2000零轉你開油嘅時候咧，佢係有輕微嘅遲緩嘅感覺。但當然啦，3000轉打下去到6000幾轉嗰陣時咧，係動力係源源不絕嘅。亦都相關乎到，如果開咗個加路嘅模式之後咧，個油門反應係快咗嘅。呢樣嘢係有改善嘅。個遲緩嘅感覺咧就再少啲啦。力量係充沛，但係未至於話係好強勁、好瘋狂，係線性嘅成件事係，所以你會係控制得係自然。我覺得呢架車係好適合喺路面行駛啦。譬如你唔用個加模式，用個 normal 模式，你一般喺度揸咧，喺路面上面揸咧，你會係好似一個房車咁樣舒適嘅，但係整體嘅感覺係直接嘅。咁關乎到佢 cut 包有硬嘅底膽杯士啦，加強咗個車身硬度啦。咁加上佢而家個避震，我覺得係唔需要換嘅 ，keep 住呢個避震已經係好有效果。咁間中你話想享受更加多嘅駕駛樂趣，咁當然啦，你開個加油模式，其實成件事係變咗一個接近跑車賽車咁嘅 feeling。我想講嘅到最後就係話喺街道上，其實我哋試唔到佢極限。因為頭先我試過過程，我 feel 到佢極限係好高。咁我哋如果仲有好多喺手嘅，如果你要係將佢個極限完全發揮，體驗到佢最極致嘅一面咧，我相信喺賽車場可以體驗到佢另一個層面。OK，咁講起賽車場，咁啊嚟緊今年嘅賽事都已經好似喺呢個積分榜首，咁啊 ready 嘅咯喎，今年又嚟要準備。喺 CTCC 嘅比賽暫時係積分喺榜首啦，咁始終仲有好幾站嘅比賽未完成啦。希望餘下落嚟嘅比賽可以順利啦。OK，有一個理想嘅成績啦。好，咁啊再多謝你今次出嚟同我試呢架咁正嘅車。OK，好係，我都係好希望可以試到呢架車。咁我哋再去揾下啲缺點，遊下啲。好。